呢座古色古香嘅建築物就係觀塘康寧道公園。呢個係第2期啊，佢入邊咧，佢入邊係有啲觀塘嘅發展史嘅歷史圖片喎，咁啊所以入去睇睇啦。呢個就叫康寧道公園啦。咁啊，觀塘嘅發展咧，亦都係數到去喺南宋嘅時間咧，就嗰陣時都叫做官富場啊。咩叫官富場啊？觀塘叫官富場嘅原因，就係因為佢係一個產鹽嘅地區，係宋朝嗰陣時呢個好重要嘅資產。嗰啲鹽咧運到去內陸咧就好值錢嘅。咁產鹽嘅地方叫做鹹田家下新嘅改為藍田啊。咁觀塘除咗藍田，仲有邊啲地方都係屬於個範圍咧？就係包括埋茶果嶺、鯉魚門、油塘呢個仲有雞寮即係家下叫做翠屏村，即係一雞寮好聽個名改為翠屏村啦。咁秀茂坪咧就舊時叫掃墓坪，掃墓又唔好聽喎，咁所以咪改為秀茂坪啦。咁一路去到安德臣石礦場，都係屬於叫觀塘嘅範圍。由於香港就係有呢個觀塘呢個咁出名嘅地方，點解咧？因為佢喺宋朝南宋嗰時咧，呢個宋帝昺亦都係逃難到嚟呢度。咁當時佢喺呢個九龍城宋王台嗰度駐紮。宋王台啲舊石咧，亦都係由當時嘅就雕刻保存咗家下嘅。香港九龍咧個歷史係好悠久噶啦，因為喺呢個發展之間觀塘咧就係劃為一個工廠區啊，對於後來嘅工業好大嘅出口好大幫助咁因為喺60年代咧就係填海，因為咧觀塘一帶咧都係個山群咁嘅，就咁山腳咧就係一路填海填出去，家下觀塘啲工業大廈都係填海得翻嚟嘅。尤其是嗰個茶果嶺喺90年代，亦都將呢個油庫搬走咗，起成呢個麗港城聽講呢度咧有個叫做圖片嘅文物廊咧，走嚟睇睇啦。就介紹觀塘嘅歷史嘅，有啲好珍貴個啲舊嘅照片。呢度就係啦，喺個公園入邊嘅，值得嚟參觀。由於1949年內地好多新移民嚟咗香港，喺山頭樹搭屋，因為忽然間嚟咗幾廿萬人係揾唔到地方住。所以咧喺呢個深水埗李鄭屋白田村嗰一帶同埋觀塘呢個附近嘅山頭喺觀塘個山頭咧，包括藍田長隆田村馬油塘都搭咗好多嗰啲嘅木屋噶噃。所以咧就係當時咧就係啲木屋咧好容易火災嘅，所以喺1953年聖誕節深水埗個李鄭屋咧就發生大火，亦都係孕育出第一代嘅徙置公屋7層大廈，喺當時嘅燒咗個木屋地區重建，起咗即係嗰啲叫做第一代嘅徙置大廈。香港開埠以來咧都係靠呢個移山填海攞到土地嘅。觀塘工業區嘅填海咧，就係喺1958年完成。呢度咧一大片都係土地都係填翻嚟嘅。
你睇到呢幅圖片咧，呢個位置就係茶果嶺啦。咁茶果嶺後邊嗰啲圓形呢啲圓形嗰啲就嗰啲石油氣庫即係嗰啲載汽油嗰啲儲藏倉庫嚟嘅茶果嶺啦。即係家下當然啦，搬走咗去青衣咧，就係90年代就係叫做麗港城，就喺呢度啦。咁喺呢度附近咧，亦都有個叫西草灣。西草灣咧就係嗰啲叫做安置區冇臨時冇嘅所在地。西草灣又叫做曬草灣喎，曬草灣改翻個名好聽啲咧，叫西草灣啦。58年就到1960年啦，觀塘沿海一帶就係鯉魚門茶果嶺，茶果嶺咧又叫做觀塘寨，即係喺啲工廠區個邊同埋呢個麗港城之間嗰度叫茶果嶺啦。咁以前咧就只有喺水路可以到咗，但係填咗海之後咧就唔需要嗰啲橫水島就直頭喺陸路都可以去到茶果嶺。咁佢後邊咧就係照片後邊咧就係鯉魚門。鯉魚門咧就係食海鮮嘅地方三家村嗰度鯉魚門咧亦都係維多利亞海峽嘅出口嗰度。維多利亞海港一邊就係鯉魚門，一邊就係喺屯門嗰邊嘅叫汲水門，咁一東一西咁觀塘工廠區1963年呢就係因為填得海工業開始起飛所以咧就起咗即係一系列嘅工廠大廈啦。呢度咧呢座咧就係消防局就係喺正呢個地鐵站對面嗰度。消防局隔離呢座咧就係有個魚恤大廈嚟㗎。家下咧都係喺呢個有條通路去地鐵嘅。呢度係1963年嘅雞寮觀塘徙置區。雞寮咧後來改名為叫做翠屏村徙置區。呢啲7層大廈咧就係60年代即係起㗎啦。嗰啲清拆咗喺山頭上面嗰啲木屋㗎。啲人安置咗喺呢度咧，有大量個勞動人口，配合呢個觀塘嘅工業區，咁就可以叫做配合到工業起飛啦。雞寮咧1972年喺個山坡度曾經有個叫做臨時安置區就受咗天雨影響，就係啲山泥沖落嚟覆蓋住，形成一個慘劇，死咗幾廿人。亦都係喺呢個慘劇亦都喺呢個歷史記載中。1966年呢個裕民坊一帶係市區嗰啲市民買嘢消費嘅地方好旺呢度。你睇嗰圖片左手邊聯合銀行隔離嗰間就係戲院嚟嘅，就叫寶星戲院。寶星戲院Theatre 大間邊咁咧就對面咧斜對面咧就係康寧道街市嘅範圍。咁佢對面咧就係政府合署就係而家地鐵嘅所在地如果政府合署拆咗咧，就成為一笪空地就係而家俾緊咩日夜繽紛做臨時嘅。佢雖然係屬於裕民坊發展嘅地區項目，但係因為第2期鑑於呢個樓市仲未復甦所以暫時咧就擱置咗。由佢曬下太陽先。1966年嘅工廠區喎，呢個觀塘工廠區呢都係填海得翻嚟嘅。你睇下呢度齊口嘅呢個切割係嘛？因為佢後邊嗰啲係山嚟嘅，就觀塘本來就係一個山區嘅。因為山腳咧一路填海填出去，所以咧就係形成一個工廠區。咧就係發展商業用途所以又係觀塘嘅娛樂中心。家下咧就係重建有市建局已經發展咗第1期㗎啦，但第2期咧暫時咧仲係擱置住。
就喺呢個地鐵站附近，觀塘地鐵站啊。嗱，呢度就係藍田村啊，1970年落成嘅呢座新嘅公屋喎，徙置屋啊。嗱，佢就係15座，15座，有條彩龍喺牆壁上，標誌着係50年即係呢個係70年代啊，已經有150萬人，第500座公屋個揭幕儀式隆重其事揭幕有飛龍壁畫，就唔係話家下有啲人傳說又話咩風水鎮壓邪魔鬼怪咁呢個亦都係叫做第500座公屋大廈就喺呢度啦，就係呢座啦。幾靚啊，係嘛？雖然又唔係好大啫，係嘛？但係因為佢有獨立廁所咁嗰啲咧咁呢座大廈就15座，佢全個藍田村得24座咁就係呢個有的士轉彎嘅地方咧，就喺個公園門口咧就有個15號絲嘅巴士站總站去裕民坊嘅。當時咧由呢度藍田出市區咧，除咗 van 仔的士之外咧，就係有呢條線嘅巴士咁當然啦，喺第一座嗰頭有個叫巴士總站去觀塘碼頭嘅。藍田村就係去到90年代因為發覺到20座、21、22、24、24呢幾座咧，屬於叫喺鹹水時代起嘅，即係60幾年嗰時制水用鹹水起，同埋咧，因為佢隔幾年咧就係會檢查，即係喺嗰啲建築物嗰度咧鑽挖即係攞一嚿磚嗰啲咁嘅三合土出嚟，就喺呢個測試睇個壓力，咁就係發覺到好脆喎，咁所以咧就係即係落成咗20年到啫，都要重新叫做重建啦。咁所以嗰度就係有呢個叫做建築醜聞。咁因為第一就鹹水樓，第二咧可能嗰啲叫做偷工減料咧，咁令到嗰啲要加速重建喎，真係入伙20零年到咋。咁呢度你睇下呢個15座都幾新係嘛？咩人入伙即係落成咗，咁90年啦，咁就已經要拆㗎啦。咁家下起為一個停車場，呢個15座起咗個停車場同埋行落去咧就係一個嗰啲商場。咁呢啲咧就係藍田咧，家下就已經取消咗嗰啲咩號數以前係24座至多，即係以 number 嚟計嘅，得24座嘅啫。咁家下就唔係用座數啦，有啲配合有啲叫做 Y 型嘅叫做居屋，亦都有呢個公屋混合。咁亦都係觀塘藍田嘅一段歷史，就係呢個15座一條彩龍咧，就標誌住徙置屋已經有去到500座，亦都有150萬人入住。咁到咗回歸之前咧，已經超過300萬人喎，咁即係佔咗人口一半以上㗎啦。咁所以話呢個咧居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里程碑嚟嘅，亦都係即係當時嘅叫做福利，能夠入住到啲公屋咧有個平平租嘛。當時呢啲咁叫乙類喎，乙類樓就係幾廿蚊租咗40零蚊租啫，即係已經有個標準嘅單位啦，即係200零尺，200零尺40蚊租當時。咁當時大概2日人工多啦。咁你話平唔平因為你家下嗰啲市值租起碼10倍㗎。咁所以話住到公屋咧就好過中呢個六合彩咁講即係等於中馬標一樣㗎啦。即係每年慳翻好多嘛，慳翻啲錢去旅行都好係嘛。觀塘嘅歷史咁已經有個概略啦，咁亦都講到呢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個香港自由行嘅節目，
請你撳入免費訂閱，撳個鐘仔出嚟，就會陸續收到我發出嘅新片，同埋可以翻睇過去嘅即係古仔咁同時咧，希望你哋介紹俾親友 share 點讚俾個 like 啦〜